昂坪360嘅花車，花車嘅主題咧就係昂坪360祈福行大運之類嘅。今年嘅花車增添咗好多嘅創意嘅佈置啦，花車上面咧滿載桃花同埋新年嘅圖案，配合咗新年咧同埋情人節雙重嘅喜悅寓意咧，有情人喺虎年嗰個心心相印，心花怒放嘅。嗱，如果大家留意一下，其實咧佢每一朵嘅桃花咧，其實都係經過特別嘅設計㗎，好有心思，係五反風車嚟㗎。咁如果咧新年去到昂坪360行大運咧，更加會有機會遇到3隻好活潑可愛嘅吉祥物㗎喎，分別咧就有愛神虎啦、財運虎同埋福氣虎㗎。嗱，咁大家咧記住啦，咁我哋先後睇過咧就係6架花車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記住要參加我哋嘅回應通遊戲，打電話嚟90030928啊！嗱，一陣間翻嚟咧，繼續可以欣賞到我哋秋天為主題嘅表演節目㗎。我哋轉頭再見。各位，今日大年初一喺新界過年嘅氣氛特別濃厚。屯門有圍村按照習俗放炮竹，而喺大埔林村今年多咗呢一棵25